我見到 Ainsley 如果呢刻咧邀請你咧分享下咧，即係課堂裏邊嘅得着啦，又或者可能講下你學咗 Psy 之後點樣喺呢個日常生活裏邊運用，而家方唔方便開咪咧？嗯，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大家好好啊，，Hello 係啊，Ainsley，嗯，各位好。咁我就係啱啱8月嗰陣時候就上咗Psyche Level One Online 嗰個 course 啦。咁嗰3日好似頭先 Mandy 所講，我都覺得好多得着噶。學咗一個工具咧，係好似一個 self help 嘅一個工具，可以幫到自己咯。咁詳細嘅內容，我諗都係交翻俾阿 Karen 或者阿 Mandy 講。咁我就講翻我喺呢一個過程嘅裏邊，自己做一啲 practice，點樣幫到我自己咯。咁其中咧就有一個咧就係改變信念嘅，有一個咧就係處理我啲壓力啊或者 stress 嘅。咁我可以簡短兩部分，我都少少分享啊。咁其中一個咧就係我啱啱上緊呢一個 online course 嘅時候咧，我同步咧我自己係有一個考試要去做嘅。其中咧係包括咗要寫個論文啦，要考筆試啦，然之後有個實習試。咁嗰陣時咧，我就係要先完成咗個論文先。咁我第一個 practice 嘅時候咧，我就寫翻啊，我寫呢個論文嘅時候咧，好似拖拖拉拉、拖拖拉拉，一路咧都好似好難寫到咁樣啊！即係可能淨係寫到一路都係寫咗個 introduction，寫到少少前面嘅嘢。咁但係嗰日做 practice 嘅時候咧，我就處理呢個問題咯。咁原來當中我都有啲 stress 嘅，咁我就用咗一個 stress 嘅工具去處理咗嗰樣嘢。然之後咧，我就做一個goal statement 咁樣啦，即係做一個改變信念嘅一個做法啦。咁原來我發現咧，我寫 essay 咧，我過去都係有啲咁嘅經驗嘅。我寫嘅時候咧，有陣時我都會除咗係着重喺個內容之餘咧，我會係原來我有一個性格係好介意人哋點樣睇我寫成點咁樣嘅。咁所以喺嗰個處理個情緒嘅時候咧，我就處理嘅時候，我就發覺哦，原來我係有呢一部分嘅喎。咁我就用咗一個好快嘅時間咧，就處理咗呢一個部分先。咁之後咧就 set 咗一個嘅改變信念，我就寫翻嗰個改變信念咧，就係啊，我會覺得寫呢篇文咧係好好玩同埋好有趣嘅咁樣。咁我就去用咗一個咁嘅目標，即係或者一個咁嘅信念去做啦。咁當中有好多 steps 嘅，咁好多 details 我就唔講啦。咁總之咧，我就完成咗呢一個信念，改變呢個信念。咁同埋咧，改變信念之後咧，我有啲 action 嘅。咁我就 set 咗個 action 咧，就係我希望咧，我喺2個禮拜內咧，可以好開心或者係覺得好有趣咁去完成呢一篇論文咯。咁真係寫過咗嗰個Psyche 嗰個課堂之後咧，嗰個禮拜咧，我就嗱嗱聲試下去做呢一篇論文咯，真係好快喎！嗰2日咧，我已經差唔多寫咗2/3咯，咁我覺得好犀利啊！咁跟住咧就而家差唔多已經埋尾噶啦，我今日已經係執埋啲手尾，我應該下個星期可以 hand on，即係 hand in 噶啦，即係可以交噶啦呢一份嘢。咁所以呢個我覺得真係好有用啊，對於我呢一樣嘢，因為棘咗都都都2、3個禮拜，好似都冇乜前進咁啊。咁所以嗰次一上完個 Psyche 之後，改變咗呢個信念咧，我喺寫篇文嗰邊真係快好多，同埋真係覺得哦幾有趣咁樣咯。咁至於另一個咧，就係我去處理一啲 stress 嘅情緒咯。有一次咧，我就係搭巴士翻工嘅途中咧，突然之間咧，由我搭巴士嘅時候，有架貨車咧係抽頭出嚟，咁樣咧就刮到我哋架巴士嘅，即係其實係發生咗交通意外，但係就好輕微，就撞甩咗嗰個巴士嘅倒後鏡。但係嗰刻咧，我唔知點解我係好驚、好驚、好驚咁樣咯。咁跟住咧，我哋Psyche 裏邊咧有一個就係處理 stress 嘅一個叫做 TPS，Transform Perception of Stress 嘅一個工具。咁嗰刻咧，我就係喺好短時間裏邊就去做咗嗰部分，咁就真係好 calm down 咗我個情緒啊！因為我嗰日翻工咧有啲好重要嘅即係工作係好需要專注嘅。咁如果我冇處理呢個情緒咧，因為我嗰日翻工都會受到影響咁樣咯。咁處理咗之後咧，我覺得
即刻幫到我 calm down 啦。咁同埋咧就揾到一啲啊，原來我今次點解咁驚咧？原來就係同我幾年前我都曾經發生過一個交通意外咧。當時嘅一啲情緒未處理咗咯，未處理到咯，咁所以同步咧，因為呢一個嘅處理 stress 嘅嘢咧，而令到我回想翻嗰陣時嘅情緒都要同步處理。咁後尾咧，我就再放工之後，我就再仔細啲去處理呢一部分嘅情緒，我覺得非常之好用咯。所以都係我喺呢一個即係課堂嘅裏邊經驗到嘅一啲嘢咯。咁當然即係仲有好多每日處理一啲 stress，每日處理一啲 stress 啦，都仲有一啲經驗嘅。不過我都留翻俾係啦主持人啦或者其他人去分享。哇哦，多謝 多謝 Angie 嘅分 Angie 啊！享。